其實從來我冇覺得自己好靚咯，即係我覺得自己係 OK 係啦。咁但係都係講翻即係個心境啦，係啊，心態咯。我覺得係即係要經過無數咁多次醜，你先至會發覺到乜嘢係靚咯。即係係啊，即係你要，我覺得都係關你有冇勇氣事嘅。細個好中意張曼玉，我同想講，係啊，真係好中意張曼玉。鍾楚紅、舒淇啦 ，Angelina Jolie 啊，好多嘅真係。係咯，好多係咯，女神啊。係咯，真係好多。中意睇靚嘢，中意睇靚女多。係啊，係。我覺得唔係響邊一個地方咯，係個狀態咯。係啊，我覺得而家狀態非常好。多謝。我覺得其實由我第一次見到阿嬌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唔好再講啦，我已經想嘔。即係第一次嗰陣時唔識嘅時候，喺間房度見到佢坐喺度，跟住我一入間房，我已經及到佢，跟住哇幾靚喎呢個女仔，跟住我已經走過去要佢誤會咗自己係男仔。唔係，我都話我中意睇靚嘢啊嘛。跟住就走過去聊下佢傾偈啊，搭訕，係佢冇咩時候係醜過，基本上有唔係有喺爆炸頭嗰段時間係差少少，但係又唔醜嘅。多謝多謝。爆炸頭好黑嗰陣時，好似印巴籍。緣分係真係好得意咯，即係由10幾年前完全兩個陌生人咁，跟住唔知點解又擺埋咗一齊，跟住唔知點解又已經10幾年啦，跟住你又會覺得仲有無數個10幾年咯，即係大家見證住大家嗰個成長係最感動嘅，同埋最匪夷所思嘅就係大過我哋嘅朋友，譬如40幾、50幾歲嘅朋友都話聽住我嘅歌長大啦。佢細個就睇住我哋啦。係啊，真係好匪夷所思係啊，成日都收到啲信咧，話我中意咗你20幾年嘅啦。我20幾年，我未入行15年啫嘛。我記得嘅嘢全部都係 behind the scene 嘅嘢咯，即係做嘅嘢，咁實大家都睇到啦，即係諗到，成日都會諗翻起，譬如我哋即係第一個 MV 係去海南島拍啊，跟住我哋喺海灘點樣去到嗰個島啊，6個鐘頭，跟住我隻腳仲差咗 Daniel 個頭髮，唔係，我係因為冇電掣。插唔到風筒係，我攞風扇吹頭㗎，因為我出好多汗。10年後係有一條好漢，唔知啊，係啊，我覺得幾得意嘅，因為結咗婚啦啩。其實最好就仲結婚應該唔會結㗎啦。錯，唔一定嘅，15年後喎。50歲都可以㗎，唔知啊，等個天去安排啦。我哋其實一路以嚟都係咁樣，即係個天安排咗我哋兩個走埋一齊，跟住個天又安排咗我哋做咗咁多嘢，同埋經歷咗咁多嘢。係，即係我覺得暫時去到呢個 moment 都覺得個上天對我哋不薄，係咯，係其實好感恩嘅。最緊要係係啦，積福啦。咁希望之後嘅路都係幾好咁。